第一，佢係有油嘅，雖然話未至於到好似嗰啲漏晒油85食嗰啲鹹蛋咁，而且另外睇見佢燶嘅部分亦都唔係太多，譬如只有呢嚿係燶燶地嘅啦，係咪？哇！呢個薑葱醬好啊，佢將整個油雞咧提升咗幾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海珠廣場。今晚我會去海珠廣場隔離一間大家樂食個四寶飯嘅。咁有觀眾就奇怪啦，哇！大家樂有咩好食啊？其實係咁嘅。話說咧喺廣州咧好多燒臘鋪都會有做碟頭飯啊、燒臘嘅碟頭飯，譬如話叉燒飯啊、燒鵝飯，佢哋其實都做得好好。但係唯獨咧四寶飯咧就確實有唔多嘅餐廳係做緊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我突然間戚起條筋想食四寶飯啊，就必須要嚟呢啲港式茶餐廳啦。咁啊，我哋快啲出發。好，咁我個飯就上咗嚟啦。嗱，話說咧，啱先開始有個小插曲㗎，佢哋服務員姐姐就送咗個飯上嚟，但係當時咧我淨係見到個四寶飯只有叉燒同埋雞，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明明我睇張相咧係會有鹹蛋同埋呢種腸仔或者叫火腿啦嚇，我就叫火腿先啦，因為每個地方叫法都唔同噶嘛。當時淨係得兩盒同埋油菜，咁我就奇怪啦，唔通我理解有咩錯誤？呢個還是係四寶飯就係應該得呢兩味嘅咧？咁我就仲未開始食，仲喺度拍緊特寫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就廚房有哥哥走嚟話：哎呀，我哋搞錯咗啊！咁當然佢係好客氣嘅，就換過個份新嘅嚟，咁就多咗呢種腸仔啦，同埋鹹蛋嘅，咁啊還好啦，起碼我仲未食過，一食過咁就唔知點辦啦。咁我哋開始啦。開始之前咧，我就想講下個奶茶先。咁喺落單嘅時候咧，服務員姐姐收銀嗰個姐姐就問我：你要凍定熱啊？咁我話有咩唔同啊？咁佢話凍嘅咧係用個冰嚟鎮住嘅，即係我哋可以想象到佢攞個兜裝住，然之後下邊有好多冰，然之後咧就將個奶茶擺個罌度擺喺上邊嗰種啦，係要加10蚊計嘅。咁至於呢個熱嘅奶茶咧，淨係加2蚊就得㗎啦。張單上邊都有寫住，淨係加2蚊就得㗎啦。咁我梗係要熱㗎啦，尤其嗰啲冰鎮嘅咧冇乜靈魂㗎咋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開始試下呢個。大家其實呢個叫咩咧？嗱，我由細到大叫火腿嘅，大家考下大家或者知道嘅觀眾話俾我聽。我就會叫做火腿咯，食落去都幾爽口，唔會話有嗰種霉霉噏噏嘅味道。因為食啲火腿咧，好怕佢唔新鮮㗎，因為咧始終都係醃製過嘅嘢啊，同埋好怕佢裏邊嗰啲肉，有啲好似午餐肉咁咧肥嗰頭，又或者裏邊嗰啲肉太多粉，咁佢呢個食得出係大部分都係肉嚟嘅，咁梗係咧38蚊一份喎。話燒臘飯裏邊咧，你哋最中意係食邊一款咧？嗱，我自己就梗係最中意食叉燒啦。咁燒排骨當然都唔錯，但係好少餐廳會供應有燒排骨嘅。咁如果再要我數落嚟，就係豉油雞啦。呢個豉油雞都唔算太肥，係咪？皮下唔算太肥，不過咧就見到佢皮有少少粒啊。當然啦，亦都有可能係因為佢斬得比較細塊有原因嘅。叉燒，大家覺得呢個叉燒算係瘦叉定肥叉咧？但以我自己嘅標準啊，佢應該係屬於瘦叉嘅。喺瘦叉之中咧，佢唔算太硬。不過我哋見到啦，基本佢成嚿都算係瘦叉嚟嘅，冇乜邊嚿係比較肥。唔似話我哋上星期去珠江新城食嗰個咧，佢有啲係肥，有啲係瘦。咁呢一個叉燒食落口，啱先我食嗰嚿咧，老實講其實係有少少韌㗎嚇。我都咬咗幾耐嘅，不過整個咬過程我梗係唔 show 俾大家睇啦。
而且另外睇見佢燶嘅部分亦都唔係太多。嗱，譬如只有呢嚿係燶燶地嘅啦，係咪？我哋試下呢嚿燶嘅，睇下咩味先，會唔會冇咁韌呢？叉燒。嗱，啱先食嗰嚿叉燒就真係截然不同啦。佢集合咗所有一嚿靚叉燒應該好食嘅元素喺裏邊啊！有燶嘅部分啦，有香嘅部分啦，有肉香味啦。因為我哋中意食叉燒，佢係好似一個燒味 barbecue 啊嘛，barbecue 嘅肉嘛，好似啱新燒出嚟咁啊！而且咬落亦都唔會好韌。不過成嚿叉燒咧，就似乎只有嗰一部分係能夠做到既有少少燶，又唔會好韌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後邊呢幾嚿咧，都係冇嗰種感覺嘅。同樣地係38蚊嘅四寶飯，上次喺珠江新城嘅咧，亦都係38蚊嘅啫。咁相信大家應該可以比較得到。接落嚟試下個鹹蛋啦，個鹹蛋睇上去幾靚喎嚇，幾靚油水。嗱，呢個鹹蛋咧就真係得啦，完全水準以上。第一佢係有油嘅，雖然話未至於到好似嗰啲漏晒油啊85食嗰啲鹹蛋咁，未至於話到流晒油。但係第一有啲鹹蛋唔靚嘅咧，佢個黃咧係會硬嘅，佢完全唔會。第二蛋白呢部分咧係夠晒鹹，好鹹添。因為鹹蛋唔鹹，咁你食嚟做咩得㗎？係咪先？所以我就話呢個鹹蛋完全就喺水準以上嘅。如果真係有少不足咧，可能油唔係好夠多啊。不過食太多油唔健康，所以都冇問題嘅。鹹蛋咁鹹就要攞啲飯送下咯喎。佢呢個飯汁就唔算太多，不過好在咧，佢係有配一個薑葱醬嘅。咁薑葱醬等陣食雞先食。接落嚟就試嚿豉油雞或者叫油雞啦。咁我最中意呢種油雞咧，冇骨嘅，一啖頂落去啱啱好。油雞幾好唔錯。就點個薑葱醬試下先。其實薑葱好少叫醬嘅，通常都叫薑葱嘅。哇！哇！呢個薑葱醬好啊，佢將整個油雞咧提升咗幾個層次。豉油雞原先已經係有少少豉油鹹鹹地嘅嘛，通常白斬雞先至會用薑葱。咁當然啦，豉油雞唔俾薑葱鹹都有意見啦。其實有時候咧食豉油雞唔落薑葱我都係接受到嘅。咁唯獨有少少不足嘅就係佢嘅油稍為好似多咗少少啦。其實食豉油雞咧，我係冇咁撩口嘅。咁當然啦，我梗係食過唔少豉油靚嘅豉油雞啊。最好食應該係九爺雞啦，文德路嗰度。第二好食咧就係我外父煮嗰啲豉油雞。我外父煮嘅豉油雞超好食，因為佢會將個豉油雞咧個皮啊喺個鑊度煎過先嘅。咁呢啲豉油雞睇上去，就算有煎過，睇怕都唔係煎得好燶咯。走油，成個皮有少脆，咁就更好食啦。咁呢度似乎淨係落咗玫瑰露酒嗱，不過都已經好好啦。另外一個咧，我哋中意食燒臘飯嘅原因咧，就係食到後段，當佢嗰啲燒臘嘅味啊落咗去啲飯度，咁樣一羹，呢羹正啊！尤其係個燒臘飯咧，如果裏邊係有叉燒啊或者燒排骨嘅話咧，咁佢因為始終燒排骨呢啲燒味咧，佢係有麥芽糖啊或者蜜糖噶嘛，咁所以個飯咧食起身就會鹹鹹甜甜，所以呢個就係我中意食四寶飯嘅原因啊！得個雞蛋，不過咧有啲喺廣州有啲無良商家咧，佢哋係中意用雞蛋嚟代替個鹹鴨蛋嘅。嗱，呢嚿叉燒咧，老老實實啦，食到後段咧，
就好似韌咗啲啦，佢可能筋比較多啩。前半段係好食嘅，後半段就真係渣啲啦。我啱先嗰嚿咬咗好耐都未咬得開。爭啲唔記得咗講呢杯奶茶。呢杯奶茶咧，我淨係落咗半包糖嘅啫。我心目中靚嘅港式奶茶咧，其實就係咁樣樣嘅喎，即係大家可能會笑我啦，唔係啊嘛咁樣。係啊，我真係唔係好識飲港式奶茶㗎。不過佢我好怕飲港式奶茶咧，係嗰種好漏嘅感覺。茶味好濃，或者有啲唔係好正宗嘅，甚至會落茶粉。我試過10幾年前有次喺旺角飲過一次，咁按道理都應該好正宗啦，嗬！飲完之後咧，悶咗成日成個晏晝。但係呢杯奶茶咧，唯獨喺廣州咁多地方飲嘅港式奶茶裏邊咧，我係比較容易接受到嘅。佢澀味啦、奶味啦，各方面都平衡得好好，而且千祈唔好落咁多糖。一定要落半包就得啦。時間嚟到7點半啦，我睇上去餐廳人都比較多㗎嚇，比我想象中多啦，至少咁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並唔係節假日，咁有咁嘅上座咧，其實都 OK。好，又同大家食完呢餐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覺得咧係咁嘅嗱，我講下古仔先啦嚇。其實廣州大家樂亦都有大快活啦，我自己個人係會比較喜歡食大快活嘅。話說其實要數翻10年8年前啦，大家樂呢度咧，佢哋各樣都好差，尤其係個服務。咁當時服務好差，食物質素都好一般嘅。所以有時候出到去外邊餐廳，既有大家樂又有大快活咧，我都會揀大快活居多嘅。隨住可能佢哋都知道問題嘅原因啦，肯定係生意差咗，就知道問題原因，慢慢亦都改善咗。至少依家嘅服務係比以前係要好嘅。以前係真係唔理你㗎，係好似想你自己執咗啲餐台咁。至少依家係冇咗嘅。呢幾年佢哋係改善咗嘅。我唔知道香港係咪有同樣嘅情況啦嚇。講翻食物啦，食物嘅話，我最中意係嗰杯奶茶，真係。我對奶茶係真係冇乜要求嘅啫。但係即使係咁，佢都滿足到我嘅要求。可能有好多觀眾就話，當然你哋會更懂得飲奶茶啦，我就唔喺度班門弄斧啦，真係。飲係幾舒服嘅，幾滑，同埋有嗰種茶嘅香味，而且茶嗰種香味咧係唔會過咗籠㗎。最緊要我飲奶茶千祈唔好過咗籠。過咗籠飲完之後咧，隻手又震又食，咁就唔掂啦。咁至於最差，我都係叉燒啦，真係完全唔合格。同我哋上星期去珠江新城食嗰行叉燒比咧，哇！真係失色好多嗬。油雞還可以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個 like，點擊屏幕有一個訂閱頻道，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㗎。下次再帶大家去食燒味飯，拜拜。